大家好，呢度係一鏡自由旅居生活。如果鍾意我拍嘅片，請大家留言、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。而家開始我哋今日嘅行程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喺泰國羅勇呢個工業城市嘅心臟地帶，其實係隱藏咗一條歷史嘅時光隧道。我哋今日就嚟到呢條過百年歷史嘅羅勇老街。以前呢度係銀行啊、金鋪啊、戲院嘅集中地。成個羅勇最靚、最古老嘅建築物應該都喺晒度㗎啦。跟住我鏡頭一齊行入去，睇下佢哋點樣由昔日繁榮嘅商圈變成而家文青嘅打卡熱點。沿住條街一路行入去，你望下兩邊嘅建築物，呢啲古色古香嘅木屋啊、舊式嘅洋樓啊，好多都係用以前中葡混合嘅建築風格。你睇下啲百葉簾、特色嘅天花建築，係咪好似去咗澳門啲舊城區咁呢？以前有好多潮汕啊同福建嘅華人呢，喺呢度做生意起屋。呢啲唔係淨係簡單嘅建築，其實係一代一代人嘅歷史嘅見證。行到攰啦，可以嚟下呢個老街嘅靈魂，就係呢啲咖啡屋啦。呢度其實好多咖啡屋可以 hea 嘅，前身都係呢啲羅勇老街入邊嘅商業建築嚟嘅。以前啲做生意嘅鋪頭咧，而家俾啲年輕人改造晒做呢個復古嘅咖啡。坐喺呢啲百年老屋入邊咧，飲下美式咖啡啊，飲下latte啊，嗰種現代感同埋歷史嘅碰撞，其實都幾有 feel 嘅。我今日比較早過嚟嘅，所以應該會錯過咗夜市。呢度挨晚咧，呢條街會變咗步行街嘅。
咁又係泰國最特色嘅夜市又會出現啦。咁大部分都係泰式嘅小食嘅，不過呢個地方啊比較特別啲，因為以前多華人喺度做生意，所以會有啲廣東味嘅小食出現，例如食下潮州粽啊，食下腸粉啊，咁都可以嘅。咁如果你喺泰國比較玩得耐長一啲時間咧，食下呢啲小食都可以緩解下呢個思鄉病。再行入啲咧，就可以參觀埋呢個市柱廟啦，同埋達信祠啦。咁講起呢個達信祠供奉嘅達信大帝，其實即係鄭王廟供奉嗰個係同一個人嚟嘅。當年佢就係駐紮咗海軍喺羅勇啦，最後統一咗泰國。佢父親係潮汕澄海人，咁佢係華裔啦。羅勇呢笪地方生活節奏咧係比較慢嘅，咁日頭可能都唔係太多嘢食㗎，因為開得比較晏。咁夜晚咧就比較早收嘅，10點鐘到出門咧，應該都冇乜嘢食㗎啦，除咗餐吧咯，飲下酒聽下歌咯。但係如果中意歷史啊，中意睇下啲舊建築咧，咁羅勇都係一個好 hea 嘅地方嚟嘅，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佢亦都有海灘咯。行完呢條充滿歷史故事嘅老街，覺得點呢？如果鍾意我呢條片呢，請你留言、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我頻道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